啦，咪睇咗我條片啊，就係我碌腳嗰條片啦。咁啊，再較早前咧，我已經咧話有隻貨翻咗喎，就係個啫喱喎咁樣咧。咁啊，叫你留意我出 post 係咪？等到啦咁樣，我依家一次過講啦咁樣啦。咁啊嗱，呢個啫喱。呢個啫喱，咁啊而呢個啫喱嚟講咧就係咧意大利呢個嘅產品就係抗產皮紋千型啫喱啦，咁入邊咧有300標嘅，哇好大支又係好大支夠用，咁而呢個產品嚟講咧係絕對可以配合埋我哋呢部機 NAD 加呢一個嘅光提拉呢個全方位呢個美容儀咁樣嘅，咁啊入邊嘅模式嚟講咧我就重提多一次啦，可以按胸啦，可以按我哋嘅手臂啦，同埋可以按我哋嘅大小腿啦，同埋可以按我哋嘅腹部啦，咁啊另外亦都可以按我哋嘅面啦咁樣啦，咁啊呢部係真係呢部機係真係絕對係全方位，所以咧我覺得咧係好啱大家用，亦都咧而呢一個產品嚟講咧係可以配合到呢一個啫喱嚟到用嘅，咁啊應該話俾大家聽點解可以啦咁樣，係絕對係個效果度更加高，咁啊通常呢一類嘅產品咧未有美容儀呢一類嘅全方位美容儀嗰時咧好多時咧大家都會懶㗎啦，都未必會用呢一類型嘅產品去到按隻腳嘅咁樣，咁但係咧依家有呢部機嚟講咧絕對咧可以方便使用啊嚇咁樣，咁啊我尋日咧自己咧都用咗㗎啦，大家都應該睇到我條片啦係咪啊？睇咗㗎啦嘛，睇到我尋日喺度錄啊嘛啱啱，咁啊我錄完之後咧，我覺得呢隻腳咧係真係輕咗喎，我講真嘅喎，點解咧？我唔知大家咧會唔會咧一嚟 M 嗰陣時咧會隻腳咧會比較容易咧水腫啦，同埋嚟之前都已經冤痛啦、酸痛啦咁樣啦，咁我自己都有咁嘅情況嘅，咁我相信應該每一位女士都會有咁嘅情況，只不過係嚴重與唔嚴重咁解嘅啫，咁我就會比較咧係個嗰個特徵嚟講咧就會明顯好多啦，尤其是隻腳真係會好冤痛、好酸痛嗰隻，咁好似咧自己咧都會咧用手按到識哇痛到阿媽都唔認得咁樣，咁啊但係咧冇辦法有時都要去按佢啦咁樣，咁啊多數咧我係咧齋按嘅啫，就冇配合啲嘢嘅，咁有陣時我都會配合啲邊嘅，但係咧你都知咧有時按到上下咧，哇真係唔想按，真係酸痛到阿媽都唔認得嗰隻咁樣，咁啊依家咧尋晚咧我就用呢部機啦，完全咧真係咧正晒爽晒，同埋咧入邊有熱力嚟講咧係可以幫我舒緩到嗰個嘅冤痛嗰個效果、酸痛嗰個效果，咁啊幫我解除咗呢一個嘅酸痛啦咁樣，咁而呢個產品嚟講咧係絕對咧可以用喺邊度咧？可以用喺我哋嘅手部、我哋嘅腳部、小腿同大髀位同埋個腹部。點解咁講咧？因為咧入邊咧佢哋成分嚟講咧係行天然嘅成分，再加上嚟講咧佢係無間斷式幫你去排水解脂嘅咁樣。尤其是我哋嘅水腫嘅問題，通常咧我哋手臂位咧係粗嘅啫，我哋要做 firm 嘅啫。咁但係咧手臂好少會水腫噶嘛，唔太多噶嘛，多數都係脂肪積聚嘅啫。咁啊而大小腿位置咧就係咧水腫啦。咁啊同埋咧身體局部某個位置咧就會囤積咗啲脂肪啦咁樣啦。尤其是再加上呢個產皮紋啦咁樣，因為咧產皮紋嚟講咧，當你咧嗰啲脂肪肥得即係肥啦一泵脹咗之後，跟住又再瘦啦，咁又會有啲皮膚會有啲凹陷啦，甚至乎嚴重啲會有啲蜂窩組織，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呢一樣嘢啦，應該都聽過。咁啊點算咧？咁啊比上嚟講咧入邊咧就已經咧缺乏咗啲彈性啦，同埋缺乏咗啲水分啦。咁所以咧要去做翻啲收緊啦。咁啊呢一個產品嚟講咧係可以做到嘅。咁啊尤其是而家夏天啦，大家都會着啲背心啊同埋短褲噶啦咁樣。咁啊咁變上嚟講咧，有陣時啲缺陷位咧突然間咧露晒出嚟咧，好似咧唔知點咁樣係咪？咁有見及此咧，我覺得大家都可以咧用呢一套嘅產品咧去到幫你哋咧改善呢啲嘅問題啦咁樣。而呢個產品嚟講咧係絕對咧呢支 gel 嚟講咧係絕對可以咧幫你咧改善到嘅水腫嘅嗰個問題啦，同埋消除多餘嘅脂肪嗰個嘅問題嘅。咁啊又同埋咧亦都可以打擊埋呢個產皮紋，同埋亦都可以做到個收緊線貼嘅。如果你係下肢成日水腫嘅話咧，就絕對啱用啦，因為咧一用完佢之後咧，你隻腳咧就會輕嘅。因為我尋日已經碌完，我已經即時感覺到我個小腿係有個收緊嗰個嘅效果出咗嚟啦，同埋亦都係輕咗嘅。點解我咁肯定咧？因為通常咧我隻腳會比較係沉，好有種腫嘅，同埋好種酸痛好重嘅感覺。我唔識點樣形容，總之成日覺得隻腳好似啦有啲好沉重嘅感覺啊咁樣啦。所以咧有時我會成日按佢，一按完咧就會覺得輕咗好多。咁尤其是咧呢一個咧尋日用完佢咧，我已經感覺到咧係真係輕咗，因為我一蹬直隻腳嗰陣時咧，我已經知道咧其實嗰個腫咧已經係消咗啦。同埋再加上咧，尋日咧一用完之後咧個小腿位置咧呢啲腳瓜啷仔嘅位置咧就會收緊咗嘅。再加上咧我今日咧仍然咧 keep 到咧嗰個腳嗰個拎起嗰個步伐咧，即係輕身嘅，講真嘅咁樣。所以我會覺得呢個咧好啱大家用。如果你下身隻腳係比較容易水腫嘅人士咧，係絕對啱用。同埋尤其是咧隻腳容易酸痛咧都可以用到嘅。咁啊再配合美容儀啦，配合呢一個嘅 NAD 加全方位呢一部機啦咁樣啦。因為咧佢呢部機咧其實咧可以咧用到一個叫做咧物理性嘅波段嗰個入邊嗰個波波幅啊嗰啲紅外線啊咁樣啦係啦，入邊因為呢部機有紅外線嘅，佢可以咧將我哋嘅產品呢一個產品咧嚟到咧大大咁咧提升翻個滲透率同埋脂肪呢一個排水嗰個效果，可以真係做到個效果出嚟嘅咁樣。咁好啦，我想講咧其實依家咧就係想講佢嗰個嘅成分，而我唔好講成分住先，好講成分住先啦。嗱，而嗰個成分咧其實咧我哋簡稱咧有3D 就係咩咧？第一就係排毒，第二就係去水腫，而第3個咧就係分解脂肪呢一個。好啦，仙人掌萃取物，仙人掌咧佢可以咧促進翻佢腳部嘅舊有嘅角質啦，即係老化咗嘅角質啦，咁啊自然慢慢脫落啦。咁另外咧佢可以促進翻我哋嘅皮膚嘅組織之間嘅入邊嘅廢物，咁同埋咧毒素可以排出翻體外嘅，咁啊提升翻個更新功能啦。另外咧佢可以咧分解翻嘅脂肪啦，咁啊入邊嘅活性成分咧都可以咧好快咁樣吸收嘅，令到我哋嘅皮膚咧就會增加嗰個滑度啦，咁樣啦，幼嫩度啦咁樣。咁啊另外啦，第二個 D 咧就係去水腫嘅7葉素，而呢一個嘅成分嚟講咧，可以咧幫助我哋促進翻我哋嘅腹部啦，腹部呢一個嘅腹部啦，咁同埋下肢個微循環嘅，咁啊達至到咧可以咧清除咗嘅組織啦，入邊多餘嘅液體啦，即係嗰啲嘅毒素啦咁樣啦，咁啊可以改善翻我哋嘅腹部同埋下肢嘅水腫嗰個嘅問題嘅咁樣。咁好啦，另外一個 D 啦就係分解脂肪啦，咁而分解脂肪呢一個嘅叫做月葉毛膏草添就係講草月葉毛膏菜提取物，咁佢利用呢一個嘅技術分子嘅生物嘅呢一個嘅過程，咁啊呢一個過程嚟講咧，再抽取佢個提取物嗰個精髓，可以刺激翻脂肪嘅分解同埋高效嘅抗炎咁樣嘅，咁啊從而咧令到我哋嗰個嘅脂肪啦，減少翻我哋嘅脂肪嘅囤積啦，同埋咧減少翻我哋嗰個嘅產皮紋嘅形成嘅咁樣。咁而呢3個咧係佢哋嘅主打嗰個成分啦。咁啊另外啦，佢仲有啲咩咧？佢另外咧仲有葡萄提取物啦，葡萄提取物嗰個係做翻嘅滋潤同埋呢個嘅潤膚嘅咁樣。咁啊頭先我講到話可以配合呢一個嘅家用嘅纖體嘅美容儀，佢都算係纖體啦咁樣啦，因為其實佢都可以幫你碌手碌腳啊嘛咁樣。咁啊頭先我講到呢一 part 啦，咁啊呢一 part 嚟講咧係配合翻我哋嘅美容儀就係呢一部，因為本身呢部機咧入邊咧有 EMS 嗰個功能係微電流嘅功能，咁咧透過呢一個嘅微電流嗰個嘅刺激啦，因為其實咧入邊咧再會有揀嗰個段落嘅，而嗰個段落係有分5段嘅，你可以睇翻我條片咧，我有撳到出嚟嗰5段嘅。咁啊而透過嗰個嘅微電流嗰個刺激啦，令到翻我哋嗰個肌肉啦，大腿又好或者小腿又好或者手臂都好啦，咁啊可以咧做翻一個叫做運動啦咁樣啦。咁啊跟住咧佢會有效提升翻下身嘅呢一個嘅線條，同埋咧配合產品入邊嘅消脂嗰個成分，即係頭先我講嗰個3D 嗰個成分啦。咁從而咧令到咧消除大腿同埋小腿嘅大小腿內側同埋臀部嘅鬆弛，咁幫你做翻收緊嘅，都可以做翻收緊嘅。咁
咁另外啦，佢亦都有個熱能嗰個功效嘅，而呢個熱能嗰個功效嚟講咧係可以加熱嘅。咁本身佢目標係熱㗎嘛，咁佢亦都咧可以呢個熱力咧滲透到落我哋嘅真皮層同埋皮下脂肪，咁促進翻我哋嘅身體嘅每一處呢個手啊腳啊同埋肚啊個位置嘅，促進翻我哋嘅膠原蛋白增生啦，同埋打散翻嘅脂肪團，尤其是喺呢啲位置一定係會有脂肪㗎啦咁樣脂肪團。咁隨後咧呢個入邊嘅產品嚟講咧，佢會個成分咧可以加快肚嗰個滲透力，亦都可以咧好快咁樣咧分解你嗰個脂肪咧慢慢排翻出嚟嘅。咁所以你問我嚟講咧，其實咧係配合呢個美容儀嚟講咧係更加適合嘅。但係你話如果冇喎點算？喂冇嘅買啦，傻豬啱啱同埋價錢又唔係好貴咁樣啦。咁同埋利用咧佢本身嗰個嘅滾輪啦，咁佢可以幫助我哋收緊啦，同埋加上咧佢利用翻入邊嗰個嘅光波啦，因為入邊有光波㗎嘛，佢可以咧就係打散翻深層入邊嘅頑固嗰個嘅產皮紋，咁令到你個產皮紋嚟講咧都會減淡嘅，同埋亦都係加強呢個排水嗰個功能啦，排水即係燒翻你嗰啲水腫嗰個功能。所以其實咧呢一個嘅原理性咧其實係好啱大家嚟到去到使用嘅。咁你問我嚟講咧，我真係唔係誇張，因為其實坦白講，我以前咧都會喺出邊咧都係做肌科嘅，我絕對係好少有一部嘅家用呢一個嘅全方位嘅呢一個嘅叫做美容儀啦咁樣啦。咁變相我會係比較少用，但係我就咧近呢3次啦去到用啦。第一次就係放空啦，咁大家都睇到我條片㗎啦，介紹聽過啦，介紹 Eris 嗰個胸部個產品咧，其實係用嘅係真係係有個明顯嘅見效圖嘅，咁唔好即係費事講得好尷尬㗎嘛，係咪先？怕醜㗎嘛咁但係呢腳呢個咧我就真係大膽講啦，我用完之後咧係真係咧輕過好多嘅，因為以往咧好多時咧我都出去俾人按啦，咁甚至乎自己咧真係喺屋企攞持撐或者就咁樣用手咧咁樣打圈，但係我用上真係唔得好攰嘅，隻手攰咪隻腳攰同埋痛嘅。但係呢部機嚟講咧，佢有熱能，同埋亦都係咧有個滾珠喺度咧，咁所以咧可以咧再加埋個啫喱啦咁樣，去到大度咁樣推動下咧，其實咧成件事咧係 move 得好順嘅，係好舒服嘅，完全唔會令到你隻腳咧有唔舒服嘅感覺啊，有冤痛啊，即係唔會有嗰種個咁樣跟住又唔想咁嘅感覺，唔會咯，因為其實部機咧每一拍啦，因為唔好講話每一拍你開動佢咧，佢係有10分鐘嗰個嘅呢個嘅時間去協調翻嘅，咁啊10分鐘後咧佢自己咧就會停嘅，佢咪停，佢係會冇咗嗰個呼聲嗰啲聲咁樣嘅，大家你開咗部機就知㗎啦，佢就會停頓㗎啦咁樣啦，個係直頭冇埋燈㗎啦，即係譬如可能你做緊腳嘅，佢去到10分鐘完咗之後咧，佢就冇咗腳個彈燈係已經停㗎啦，除非你再撳嘅啫，如果唔係咧佢10分鐘後咧佢就會自己停㗎啦，咁你每邊腳咧你已經做5分鐘已經都夠㗎啦，咁當然啦，你自己慳翻住自己set翻5分鐘啦咁樣啦，咁或者你再唔係嘅，你中意10分鐘腳 part，咁佢完咗嘅冇咗嗰個顯示個圖案嘅，你咪再撳多次咯，咁你10分鐘再做另外嗰隻腳咯咁樣，咁所以其實你問我嚟講咧，真係幾好唔錯一件產品，同埋又唔係貴，再加上有2年保養，亦都可以配合到真係面嘅膠原產品啦，咁嚟緊都會介紹啦，同埋呢一個嘅gel 啦，身體嘅纖體佢最終嘅 gel 啦，同埋利用呢一個嘅胸部嘅產品咧，其實根本已經可以任你點玩都得㗎啦，真係講真㗎，知唔知道啊？咁同埋呢支 gel 嚟講咧300 ml 夠你用㗎啦，甚至乎你話有陣時你都係懶豬嘅，你攞出去俾人推都冇問題嘅，佢哋都會識推㗎啦，嗰啲按摩師打圈幫你推㗎啦咁樣咯，所以其實呢隻嘢咧係絕對非常啱用，同埋咧。推完咧，你唔使抹佢噶啦，慢慢咧有得佢咧再吸收，然之後咧你按 top 咧再攞多少少 gel 咧去補多一層佢，嚟到自己咧做一個叫做護膚咁樣咯。所以咧呢個咧其實我尋日咧推完之後咧我係冇抹腳嘅，亦都冇攞濕棉花去到抹佢咯，我就咁樣咧由得佢吸收嘅咁樣咯。有現貨記住要貨話俾我聽，拜拜。